大家好，我係 Amy 啊！依家咧，我哋嚟到盂蘭灣小區啊。呢個小區咧，即係幾年以前啊，大家搶住打交嚟搶嘅一個樓盤啊，非常搶手噶。咁以前嘅價位啦，幾乎係8000到12000噶。今日咧，我哋出咗一套二手嘅選盤，其實同一手嘅價位差唔多，不過咧入邊一樣係好新淨嘅。就係2期嘅呢個單位啦，98方做到4房2廳，而且係南北通透嘅豪華裝修嚟㗎，裝修就用咗30萬，非常豪氣㗎。咁呢套單位咧啱啱推出嚟㗎，所以我哋第一時間嚟影視頻啦，79萬可以買到啊！豪華裝修呢個價位啦，即係比依家賣緊嘅新房咧差唔多嗰個價位啦。不過咧，佢係拎包即日住，唔使我哋等待啦。而且咧，裝修都係住家嘅標準嚟㗎，非常嘅豪華，好吸引人啊！我哋一睇到啦，自己都覺得好生動嘅呢種 feel 嚟㗎。樓盤咧就喺我哋呢個盂蘭灣呢個其中嘅一個大門啦。喺左手邊嘅就係我哋今日需要睇嘅單位啦。2個陽台，南北都有㗎。我哋睇睇呢邊嘅環境啦。呢條咧。龍山六路往對面，我哋可以見到有零食專賣店啦，同埋其他生活上嘅鋪啊，宵夜一條街啦，都喺呢度對面。咁我哋樓下嘅街鋪咧，又非常之旺㗎，可以見到啦，廣東嘅代表作豬腳飯啊。有豬腳飯，即係一講到廣東人係一定食嘅豬腳飯啦。一成排過去啦，都係細啲嘅餐飲嚟㗎。豬腳飯、磨桶飯啦，同埋麻薯冰城呢個消費低啲嘅奶茶鋪啦。咁同埋呢度有士多店啦，仲有依家下午嘅時候咧，有啲一串串嘅燒烤啦、移動商販啊。我哋右手邊啦，理髮店啦、美容院啦。同埋餐飲啦，呢個大型嘅士多店啦、理髮鋪啦，喺呢一排竟然有2家。如果生意唔好嘅話，咁佢唔會2間理髮鋪都喺呢度開㗎。呢度人氣啦非常之旺㗎，因為對面咧係科技園嚟㗎，成片科技園同埋比亞迪商圈啦，都喺呢附近啊，流動人口非常非常多㗎。呢度就唔使驚冇人氣啦。你喺呢度做咩生意？我哋可以見到啦，呢鋪位完全已經開咗㗎，福利彩票啦，同埋診所啦，咁中醫鋪啊，全部應有盡有。你想落樓下買啲嘢啦，好方便㗎。我哋呢條龍山六路啦，同前面嘅就係石化大道交界啦。咁石化大道往左邊啦，可以去皇崗海岸旅遊區啦；往右邊啦，就可以坐過268公交車坐過去沙田地鐵站啦，從我哋呢個門口啦坐過公交車20分鐘就可以到沙田地鐵站，2蚊嘅公交車費。如果係長者啦，都係免費可以坐到㗎。其實差人方面啦，好方便。咁除咗我哋樓盤自己嘅商業啦，我哋可以見到對面都係有商業，一成個西區啦呢邊。同萬達係差唔多嘅人氣啦，萬達就係有一個萬達，但係咧呢邊唔同喎。除咗有大型嘅商業啦，我哋呢度到萬達其實都係好近啦，2公里可以到萬達廣場。對面咧就係大亞灣兒童公園啦。但係咧呢邊嘅有啲唔同嘅咧，就係大鋪細鋪，仲有咧經濟實惠接地氣嘅價位啊！我哋見到咧呢度又有一間超市喎。頭先我哋出門咧有間超市，咁呢度有一個興豐超市，就係百貨超市嚟嘅，入邊有水果啦、蔬菜啦、肉類啦、生活用品啦。呢個比頭先我哋門口嘅嗰間仲要大㗎。我哋睇過去對面啦，仲有好多食嘢嘅地方，大型啲嘅四川菜啦、湖南菜、湖北菜啦，同埋當地嘅客家菜啦。山水大酒店呢啲酒店啦，啲附近都有啊，同埋銀行咧又非常多，建設銀行、農業銀行啦，我哋需要去銀行取現金啦、辦事啦，好方便啦。從呢條路咧
龍山路路，我哋睇見藍色嘅就係比亞迪科技園啦，前面有4大商圈，京華啦、新惠城啦、世紀摩摩啦，呢幾大商圈都喺嗰度噶。咁我哋咧從呢條馬路一行過去對面啦，就可以到板江嶺森林公園啦。我哋平時爬下山啦，到板江嶺公園啦，咁過條馬路就可以到啦。我哋可以強身健體，屋企有小朋友或者我哋自己中意散步啦，從呢邊左手邊龍山路路啦，一行兒童公園嘅西門啦，一入到去散步嘅地方又非常多噶。大灣嘅兒童公園有38萬平米嘅一個大公園，私設公園嚟噶，都係好靚噶。咁 OK 啦，出邊嘅環境咧非常繁華，話唔多講啦，我哋都係直接上去園區睇下小區嘅園林做得夠唔夠靚。我哋上到嚟小區嘅園林啦，呢度係抬高式嘅空中花園嚟噶。左手邊咧物業管理中心啦，同埋我哋小區嘅游泳池就喺呢邊嘅位置啦，靠近一期啦。呢度咧就係用一個陽光草坪嚟嘅，最低嘅樓間距咧都有50米，寬啲嘅咧達到100米嘅樓間距嚟噶。呢邊啊，小區總共係14棟高層組成噶，仲有別墅啦，就係靠山嗰邊係別墅。不過別墅咧，老闆係自留好俾啲親朋好友嘅，未攞出嚟賣噶。呢度嘅價位咧算親民啦，仲有物業管理費咧又好平，1.4毫3。喺依家啦，好難揾到1蚊幾物業管理嘅地方啦。因為佢呢邊第一期咧早期定嘅價位咧，所以後面未再調整呢個價錢啦。我哋睇睇小區其中嘅一個水景嚟噶，呢邊係水景啦，仲有啲跑道啊，喺前幾年設計嘅，有呢啲跑道嘅小區都係好新啊。左手邊咧就係室內嘅兒童遊樂場啦，有室內啦，又有室外噶。咁呢度遊玩嘅設施啦，非常之多啦，同埋涼亭啦，同呢啲涼亭咁樣有好幾個啊。咁左邊嘅呢邊樓間區咧就非常歡樂，賣緊嘅係第3期嘅樓間區特別歡樂。咁3期咧82方價啦、98方啦，同埋110方呢幾種單位嚟㗎。價位啦最低6600蚊起，中間嘅均價啦6900蚊，都係送埋裝修俾你㗎。園林啦又做咗個升級嚟㗎。我哋過嚟睇下城市會客廳啦，咁各方面都係歡樂好多㗎。但係咧，今日我哋介紹嘅呢套單位啦，喺呢個樓上邊啊。樓上接近於3期嘅享受配套啦，係一模一樣嘅，但係咧裝修會更加升一個檔次啦。因為業主佢裝嚟係自己住嘅標準，不過咧佢裝好咧冇住過，一日冇住過，非常好嘅質地嘅，無論家私啦，同埋牆用嘅地磚用嘅啦，同埋見唔到嘅大家擔心嘅水管啦。同埋電線之類嘅所有嘅產品啦，係有說明書俾你睇到嘅，質保5年俾到你啦。咁我哋睇睇呢邊係咪好歡樂咧？兒童遊玩嘅露天嘅兒童遊玩場啦，同埋陽光草坪啦，我哋可以喺呢度溜下狗啦。呢度有棋牌室啦，玩嘅地方啦，非常非常多，而且好空曠嘅，好歡樂。喺咁樣嘅一個位置啦。我哋居住喺呢度養老，去羅湖啊，去福田關口啦，咁呢個位置都係 OK 㗎，出行啦好方便，門口有公交車，咁又繁華話你居住喺呢度，我哋生活無憂㗎。嗱，呢度咧就係一個健身強體嘅場合啦。我哋睇過嚟咧，呢度就有頭先我所講嘅別墅區啦。呢啲真係老闆嘅親朋好友。提前預留好㗎，咁呢座山咧就係龍山，大亞灣嘅龍脈嚟㗎，風水山嚟㗎。喺居住喺呢度啊，小朋友讀書叻好多啊。咁 OK 啦，話唔多講啦，直接上去睇。坐喺呢度我都唔想起身啊。我哋影過咁多視頻啊，呢套比視頻單位更加靚嘅一套單位啦，裝修非常豪華。你睇後面做咗個沙發背景牆啦。真皮嘅沙發啦，咁呢度咧仲有個3.6米長嘅定製櫃啦，非常豪華大氣啦。如果唔係打算裝嚟自己住嘅，
絕對唔捨得等呢個大本錢。仲有一台80寸嘅大電視喎，呢種搭配咧，你自己睇覺得靚唔靚？茶几咧都係用嘅大嘅茶几嚟㗎，旁邊呢個真皮嘅加長梳化凳咧都幫你安排好晒啦。我哋睇下呢個南向嘅露台啦，呢台係2個露台嘅雙陽台啊。啲陽台呢個上邊咧都係做嘅大塊磚，同我哋夏天一樣做嘅大塊嘅。咁樣搞衞生好搞好多啦，你自己加一部洗衣機喺嗰個位置就足夠㗎。寬度咧1.6米，咁呢個長度咧就有3.6米啊。從呢度可以睇到下邊嘅風景啦，啲綠化嚟㗎。呢邊唔算好特別啦，即係真正嘅靚嘅綠化喺左手邊啦。咁我哋從呢度門口開始睇起啦，呢套98方嘅單位啦，竟然同你做到4房。而且咧都係非常豪華㗎，門咧已經幫你改咗啦，呢個2厘4火㗎。咁呢個廣州嘅門咧，重新換咗發展商嘅普通嘅門啦。咁慢慢鎖咧，出門唔需要帶鎖匙，都幫你配好晒啦。入門口咧一隻鞋櫃啦，呢個一個可以掛我哋大衣啊，同埋裝飾品啦。下邊啦，我哋經常做嘅係可以擺喺呢個位置，仲有拖桶啊，呢個造型啦，同埋牆上嘅顏色啦，搭配得來啦，仲好高檔啦。左手邊咧就係我哋第一個贈送嘅房間啦，可以作為一個書房啦、多功能房啦。呢度未擺床，未做其他啦，就係俾你自由發揮嘅。上邊咧做嘅吊頂啦、射燈啦、窗簾啦，已經幫你做好晒啦，就睇你點樣利用呢個多功能嘅房啦。咁呢個過道咧就非常歡樂啦，大塊嘅呢個磚啊，全屋通鋪嘅都係呢啲大磚，顯得高檔啦。呢個餐台嘅位置啦，呢邊啊餐廳同客廳咧係錯開形式㗎，有啲動靜分區啦。我哋喺呢度食飯，嗰邊啊客廳有呢種風格，同我哋以往影過嘅視頻有少少唔同㗎。仲有咧，我哋嘅餐廳嘅呢個旁邊咧，仲有個生活露台啦。咁我哋可以選擇一邊晾衫褲啦，一邊觀景啦。從呢邊睇下邊嘅風景都係幾 OK 㗎，睇到其中嘅一個水景啦，樓間距啦好歡樂㗎。從我哋呢度到對面咧有50米嘅樓間距啦，下邊咧都係有啲造型做出嚟嘅樹木嚟㗎。咁同樣嘅呢個露台咧都係大塊磚嚟㗎，好舒服，拖地咧。拖地機器人過去都係 OK 喎。咁呢個廚房咧就係個 A 類型嘅廚房，操作台啦，好歡樂㗎。呢個旁邊咧預留好一個大雪櫃嘅位置啦，你擺個4門㗎啦，打開都係足夠大嘅空間啦。牆上全部用嘅係大塊磚嚟㗎，仲有咧呢度嘅收納空間非常多，上邊成排都做好晒吊櫃嚟㗎，擺我哋嘅油鹽醬醋之類㗎啦。足夠你空間啦，下邊咧轉角有幾大嘅空間就幫你做咗幾多櫃㗎。咁呢2件套咧係全新嘅櫻花品牌嚟㗎，一線品牌啦。咁質地咧都係 OK 㗎啦。我哋嘅洗菜盤啦，喺呢邊洗菜啦，要有個採光嘅取光窗啦。白天我哋唔需要開燈就可以睇得見啦。咁呢度嘅空間咧仲好大，地下咧用嘅係大塊磚㗎。其實我哋全屋係用咗大塊磚嚟通鋪㗎，一炒好菜即刻端過嚟我哋餐廳食飯啦，你話幾方便啊？呢張台嘅質地咧，我哋可以睇到啦，都係好厚實㗎。呢個凳咧全皮質㗎，質感都係 OK 喎。咁呢度牆上咧用翻嘅顏色咧搭配得來又好靚。我哋餐廳用嘅無主燈嘅設計，依家最流行㗎啦。咁餐廳同埋客廳咧，兩邊係斜對面，有啲動靜分區，兩邊有啲層次感。不過咧，層次感得來啦，兩邊都有露台，形成南北對流啦。我哋呢度仲做咗個中央空調啊，咁後期我哋就唔使擔心再裝冷氣嘅呢個問題啦。我哋再嚟呢度睇下我哋嘅第二個房間啦。第二個房間咧擺咗1.5米嘅床啦。兩邊有床頭櫃㗎，咁牆上咧都係高配㗎，用咗顏色搭配啦，又係無主燈嘅設計啦。呢種造價成本啦，比普通嘅
燈咧要貴好多，但係咧佢會顯得更加有檔次啦。有個飄窗啦，可以坐喺呢度睇風景，睇下邊嘅景啦。呢個玻璃做嘅都係好 OK 㗎。咁旁邊咧又做好一個定製到頂嘅衣櫃，上邊掛衣區啦，下邊有我哋嘅襪啊、底衫底褲嘅擺放區域啦，床頭櫃啦都做到好別緻啊！連旁邊嘅空間啦，少少嘅空間啦，佢都可以收納我哋蝕幾錢嘅呢個位置啦，真係利用得好靚。再過嚟咧，呢個我哋第三個房間啦，同第二個房間大細係差唔多，不過咧呢個房間佢係屬於贈送一半面積㗎，本身佢係屬於一個露台佈建㗎，不過咧送咗俾你業主就將佢陀咗出嚟改咗啦。你睇用嘅材料啊，就可以睇出我哋呢個業主係非常捨得落本錢嘅，4層嘅加厚玻璃嚟嘅，隔音嘅特別正音喎，同埋呢啲鋁啦都係好厚啊。呢個防蚊窗咧，又已經幫你做好晒啦，1.5米嘅真皮嘅床啦，旁邊又係定製到頂嘅衣櫃、床頭櫃啦，咁真係好靚啊！我哋頭先坐咗一下呢啲床啦，同埋呢啲床墊啦，都係非常好實，質量絕對放心噶啦。門咧就係用嘅呢個黑色吊噶，咁呢種高配先會做到呢種黑色嘅光澤度係靚好多啦。咁連呢個過渡嘅玄關啦，佢都好講究啊，平平安安啦。呢度做一個有造型嘅燈啦，我睇落我就覺得好靚啦。我哋睇睇洗手間啦，係個正方形嘅洗手間嚟㗎，中間嘅活動空間係好大，不過咧佢冇做呢個浴屏啦，其實都係 OK。有啲人咧唔中意做呢個浴屏，覺得話成個人好似喺個雀仔籠入邊咁樣，所以佢就採取咁樣唔做㗎。個空間好大喎，如果你需要自己做啦，加一個浴屏就 OK 㗎啦。淋浴器啦，睇到啦，呢個係最新款㗎，都 OK 喎。呢個洗頭水嘅架啦，都幫你做好晒，毛巾架又有智能嘅馬桶嚟㗎，同埋咧呢兩件啦都係新逛逛㗎，牆上全部用嘅大塊磚，同埋地下連廁所都係大塊㗎，一啲唔慳材料啊！咁我哋睇睇呢個主人房啦，定製到頂嘅衣櫃啦，又係採用嘅無主燈嘅設計啦。咁床頭仲做咗個床頭背景喎，兩邊有床頭櫃嘅設計啦，同埋呢啲床咧床頭真正嘅真皮嚟嘅，睇到質量啦都係 OK 喎，1.8米嘅大床啦，非常寬落。咁仲有個80公分嘅飄窗啦，我哋坐喺呢度睇下邊嘅遠景啦，其實都好靚㗎。除咗擺咗床之外啦，我哋呢度仲有空間可以將我哋嘅梳妝台擺喺呢個位置，係足夠㗎。咁呢套咧98方做到4房2廳，房間咧都好大，客廳咧又係大嘅，廚房同埋廁所都係大，就係美中不足咧，就有一個洗手間啦。如果有啲人中意2個洗手間，咁就更加完美啦。但係咧個價錢啦，真係好靚仔，好靚仔，總價先係79萬，首期咧俾15萬，月供2600蚊就可以搞定嘅4房啦。咁精裝修啊，原先咧業主買過嚟啦，佢係毛坯都用到1萬蚊一個方，佢裝修咧依家加埋家私家電啊，竟然用咗30萬嚟裝修啦，因為諗住係自己住嘅標準啦，所以裝嘅係做咗一個豪華嘅裝修啦。對呢套房有興趣嘅話，可以約返 Amy 到現場嚟睇一睇啦。咁呢期先到呢度，下期見，拜拜。